時間俾大家冇問題嘅。咁可能大家諗一下呢問題之前咧，我就先問一下Tracy 同 Elise 先啦。咁都想問一下 Tracy 啦，因為其實過往咧你嘅作品比較多都係圍繞住成長啊，或者係感情關係啊。咁其實女孩不平凡咧都延續咗今次嘅創作脈絡嘅喎，所以都想請你分享一下，點解佢今次會創作一個劇本咧？首先好多謝大家今日入場睇《女孩不平凡》啦。咁其實我諗呢個故仔最先開始就係喺疫情期間寫嘅。咁其實當時就係即係覺得好即係我諗同主角徐樂欣嘅困境係有啲似啦。即係既佢又出唔到去，拍唔到第二部戲，但係又唔知道自己到底適唔適合呢個行業咧咁所以就喺度諗到底我下一步應該要寫一個咩嘅故仔咧。咁就覺得其實不如回歸返自己可能成長嘅一啲嘢，好想去分享同好想去即係講呢個故事俾人聽咁樣咯。咁都係呢個係一開始嘅即係創作嘅初衷。好啊，咁都想問一下 Elise 啦，因為其實咧今次喺《女孩不平凡》入面咧就主演同許欣怡一齊去主演澳門時段嘅一個部分啦。咁其實今次應該係你同許欣怡嘅第一次合作，所以都想問一下你有冇一啲拍攝嘅趣事啊，或者一啲火花啊可以分享俾觀眾知咧？ Hello， 大家好，我係演員劉依琳 Elise。咁我喺《女孩不平凡》入邊係飾演學姐阿飛嘅。咁今次我哋就係我同阿 Net 啦，主要負責係澳門嘅初戀嗰條線啦咁樣。咁因為我第一次見到阿 Net 嘅時候，其實我已經覺得呢個女仔哇好可愛啊，就已經有一種話有初戀嘅感覺。咁所以我哋都因為前邊可以籌備準備嘅時間都唔算太多。咁好彩我哋都係有火花啊，咁所以我哋好快就好順利咁樣進入咗嗰個狀態啦，咁樣都都可以分享嘅。咁樣就係其實都係阿 Net 之前我諗係1-2個月前先至知呢件事嘅啫。咁樣就係咧喺戲入邊啦，咁我咪揸電單車嘅，咁好似揸得好穩咁樣啦，好型咁樣啦。咁但係其實咧我實質係有電單車牌嘅，咁但係咧我又唔係成日揸嘅，而且我都真係唔係成日車人。我諗佢係我第2定係第3個車嘅人嚟。咁我當時其實都十分之害怕，同埋內心係有少少驚嘅咁樣。咁但係又見劇組個個都即係好似對我好有信心咁話，Net 又好似好興奮咁，我坐喺後邊咁，所以我就硬住頭皮咁樣就豁出去咁樣就完成咗呢個拍攝。因為我其實揸車有啲危險㗎，我係之前衝過紅燈啦咁樣。但係交咗罰款嘅，我係好公民嚟嘅咁。咁樣之前阿 Net 聽到之後，佢有啲難以置信，跟住之後就咁我同佢講但係你坐嘅時候唔係覺得幾穩嘅咩？但係佢坐完即係佢聽完我咁樣講就有啲驚啦咁樣。我驚佢下次唔敢再坐車，但係我依家手車好掂㗎啦。經過呢次拍攝之後，睇得像咧都好信任你嘅駕駛技術嘅。係都知道好似當初見到 Net 之後都同佢加多咗一個小動作，係摸佢個頭係咪？係啊，摸頭呢一個咧事緣係因為我第一次見佢應該就圍讀嗰陣時，咁我就係真係覺得呢個女仔好活潑好可愛，咁樣令人有一種好想摸佢個頭嘅衝動。咁我就走去同導演講，咁樣導演就幫我 keep 低咗呢樣嘢咯。好啊，多謝你。都想開放個時間俾現場觀眾問啦，有冇人想趁呢個時間問一下 Tracy 或者 Elise 一啲問題咧？或者分享下你哋睇完一套戲嘅感受都可以嘅。可以問少少問題啊？就係你初戀啊，唔好意思啊。好唔該。係導演你好啦，咁我想問下初戀呢一段咧，其實你哋嗰個對白咧唔係好多交流噶嘛，其實比較少啊嘛，同阿 Letty 你哋兩個對白。咁你點樣導佢哋嗰種曖昧嘅感覺嘅發生關係感覺點樣導出嚟嘅導演？多謝你嘅提問。點樣導佢哋關於呢個？反而其實呢個感覺我諗係即係都係大家合力去營造出嚟，因為其實咧
現場啊，即係我講現場呢一組咧係最嘈嘅咁樣，因為 Annette 係超級無敵活潑啦，跟住即係 Elise 都係一個好 high energy 嘅人嚟。其實，但係佢哋係我哋全套戲入邊最早拍嘅一條線。其實我都好慶幸係拍咗呢條線先，一來喺澳門係我自己大嘅地方啦，即係我就有個安全感啲咁樣啦。二來咧就正係因為佢哋咁 high energy 咧，即係令到我哋成個劇組嗰個氣氛會好啲啊！即係唔會太即係好似好緊張咁，即係兩個好高 energy 嘅人，咁所以都好多謝佢哋。咁然後你話培養佢哋嗰種曖昧嘅感覺，其實我諗係真係美術啊、攝影師啊、演員都有好幫手。當然即係演員就佢哋一陣間可以問下 Elise 啦。即係譬如我有啲時候我哋會捉一啲動作咯，反而即係阿 Elise 有講過唔係好合理嘅就係嗰個化妝，不過陣間 Elise 都可以 share 下，因為 Elise 佢哋頭先嗰場化妝，我知道其實係好近嘅，但係我想因為個鏡頭問題，我想你再近啲，你再近啲咁，你可以分享下呢一場。呢一場戲咧係好近啊！真係我哋拍到咧真係心仔都跳埋，因為咧咁我哋本身化妝已經有一種真係有一種就嚟呼吸唔到嘅感覺，有一種個心跳跳嘅感覺咁樣啦。然後咧咁我哋拍 close up 嘅時候咧，導演叫我再埋啲喎，再埋啲，再埋啲，然後埋到咧我係直情問導演話：導演真係要咁埋咩？真係咁樣化妝咁樣，跟住又鬥雞咯喎，因為佢話鏡頭唔覺得鏡頭要咁樣，咁所以我哋唔知因為可能距離又令到我哋有咁樣有呢種氛圍喺度，但係我覺得導演都太謙虛嘅，因為其實我覺得主要係有好多，即係呢套戲有好多元素真係導演自己嘅親身經歷，咁所以有好多嘅片段其實喺劇本度睇嘅時候就已經好有感覺，即係就包括我同阿欣嘅嗰啲場次啦，化妝嗰一場其實我都好印象深刻，就係我第一次睇劇本已經覺得好有 feel， 好有嗰種氛圍感，咁所以我覺得都係導演嘅功勞同埋佢肯畫自己啲嘢出嚟擺喺度，所以先至會如此真實，同埋會哇真係起晒雞皮啊咁樣嘅嗰種感覺咯。好，會唔會都有多位觀眾都想問問題咧？就應該差唔多時間所限，就可以多一條問題嘅。分享下都得嘅喎。貪心下問多一條得唔得？唔好意思咁多位。咁我想問下啦，關阿 Frisch 嗰度啦。咁其實佢係叫做佢係最成長最後一段啦，佢係全知者嚟㗎嘛。咁我想問佢睇呢個劇本嘅時候，佢會點睇翻過去自己？有冇咁樣話翻俾你知咁樣嘅咧？點樣演繹翻出嚟嘅咧？其實同阿 Fish 嗰個溝通，其實3 part 嘅徐樂欣我都俾佢哋睇晒嘅咁樣。咁但係當然可能對於3位演員嗰個溝通有少少唔同嘅。譬如 Annette 嗰段咧，即係我有一早同 Natalie 講話啊，其實你唔係好使諗嗰個連貫嘅。首先因為佢係第一個啦，係啦。咁而其實我哋特登用3個演員，亦都係希望佢嗰個變化大啲，即係正如阿媽見到你都，哇！你成個人變晒，佢係真係變咗一個人咁樣啦，即係見到佢剪短頭髮咁樣。咁所以呢個就係同阿 Annette 係咁講啦。同阿陶咧，其實我有刻意係因為拍咗 Annette 先嘅，其實係 Annette 阿 Fish 再到阿陶嘅，即係如果拍攝順序上。咁但係我就有同阿陶講叫佢有嚟現場睇阿 Annette 拍攝嘅，即係中間橙色頭髮嗰個女仔。最主要個原因係我並唔係話想佢個形體似，而係因為希望喺阿陶個腦海入邊，佢有少少呢啲嘅回憶咁樣。係咁，其實阿 Fish 咧，我都有俾阿 Annette 嘅某啲片段阿 Fish 嘅，咁但阿陶就冇辦法，因為阿陶啲片段咧就因為未拍，我就冇辦法俾阿 Fish 啦。咁但係當然 Fish 睇過個劇本，知道中間發生緊咩事。咁同阿 Fish 都有傾嘅，其實我哋都覺得唔需要保留太多動作上嘅一致，因為包括其實我哋好早有設計一個喺阿飛度嘅轉火機嘅動作。咁其實本身係諗住佢轉
即係咁阿欣見到佢轉，就阿圖都會轉，然後阿 Fish 都會轉，但係後來分別同呢3個演員去傾嘅時候，阿 Elise 就好乖嘅，練咗好耐嗰個轉，但係我冇俾 close up 咁樣，唔係其實係有拍冇剪咁樣啦。咁跟住，但係去到阿圖嗰陣時，其實又覺得即係佢都已經隔咗幾年啦，即係阿圖演嘅嗰個階段，其實可能佢會有少少呢啲動作，但係未至於佢會好純熟，好似阿飛咁樣。而去到阿 Fish 嗰段嘅時候，其實同阿 Fish 嘅討論就係、都已經過去咗10幾20年，佢可能仍然 keep 住呢個打火機，佢仍然有啲小動作，仍然可能望到 Seven 嘅時候會諗起阿飛，但係即係嗰種嘢已經唔係當初嗰個我戀愛嘅感覺，而係好多謝呢啲人陪我一直成長。咁呢個係即係我諗係喺阿 Fish 構建佢個角色嘅時候最重要嘅一環。係，多謝。多謝。Thank you。係都好多謝大家今日嚟到支持女孩不平凡啦！我哋嘅影後借票就差唔多時間啦。如果大家都想繼續同 Tracy 同 Elise 去傾一傾偈嘅話咧，咁我哋就可以喺出面就等一等大家。我哋使唔使影相㗎？好啊好啊。好啊，咁難得我哋同大家影張相。如果大家可以嘅話，都可以坐埋少少啦，咁我哋就可以一齊影張相嘅。好，我哋坐呢度啦。然後大家如果中意嘅，可以喺 social media、Facebook、IG、Thread 度睇翻我哋 Tech Golden Seed。係咁就。我哋而家步入第2個 week， 好需要大家支持。係啊，所以都請大家。係啊，請大家記得喺 IG 同 Instagram 同埋 Flash 上面多啲轉發女孩不平凡嘅資訊啦。多謝大家，我哋出面等。Thank you，thank you。